嗱，同閨蜜過嚟香港行街，行攰咗，佢話帶我去一間好出名嘅餐廳喎。今晚請食飯啦！我閨蜜一出手咧，就絕對係好勁嘅。呢個係全香港最靚嘅餐廳，我覺得㗎。似得。哇，個環境就已經驚到我啦！聽講好多明星喺呢度影過電視劇啊、電影，明星餐廳喎，呢個係。阿 Q 嘅求婚現場啊！安排得真的好滿分。我跟你講，美人配美景，請佢食飯唔去呢啲地方嘅話，叫出嚟。漂亮翻嚟咯！主廚親自幫我上餸。嗱，佢嘅前菜咧係一個牛油果金槍魚鹹蛋酥啦，龍眼蜜燒西班牙黑豚叉燒，巴丹烏焗南瓜煎。佢呢個鹹蛋酥好酥脆啊！佢上面滲嗰啲係香油同埋芝麻油，好香口。龍眼蜜叉燒，終於知道啲阿媽話我生個叉燒好過生你，呢嚿叉燒真係好好食。呢個南瓜好驚喜喎，再配上啲巴丹烏，好香口，好甜啊佢，出乎意料之外。係我提前咗好耐 book 位㗎啦，國慶過嚟咧就會更加多人。節假日咧，你哋要提前 book 位先可以預約到㗎。咁靚嘅維多利亞港，喺出面睇住啲天星道路，幾浪漫。第二道咧就係佢哋嘅湯啦，呢個叫做鮮茄松茸貴妃鱔，慢火煲出嚟嘅，所以佢就係好清涼、好濃嘅番茄味，又好鮮香。跟住你睇下佢呢個北極貝，好爽脆啊！啜住佢有啲鮮味啜出嚟，松茸捉晒啲湯汁喺入邊，一啖落去爆汁。翻玩啦，家人們！呢度係老菜譜蒜焗鯧魚，一打開就好香嘅蒜香味。每一道餸咧，師傅都會同我介紹啦，所以我覺得好有儀式感。你睇啲魚肉幾鮮嫩，菜譜加落去咧，佢啲魚皮有啲魚油脂喺度，可以中和翻冇咁滯。下邊嘅魚肉咧有好香嘅蒜香味包裹住佢。呢個叫做燒椒醬葱法式煎本地青龍，真係好嫩嘅喎，仲有汁水喺度。果然佢一啲都唔排口啊！出邊係熟嘅，入邊個心咧好似龍蝦刺身嗰啲口感。攬住佢下邊嗰啲燒椒醬食，好食，好享受。野菜黑糖燉牛骨，佢呢個係一個低溫慢煮嘅做法。佢出邊咧係熟嘅，入邊咧好嫩，超級有肉香味，但係佢唔會覺得好韌，口感好神奇啊！咬落去咧係爽啊，越嚼咧越有肉香味，食到最後咧就係會散開晒咁樣。第四道主食鹽水沙蜆清湯浸地瓜苗，好解味嘅一道菜，菜品嘅順序安排都非常之好。開飯啦！哇，你佢呢個海膽口感超級飽，好甘甜啊！紫薯蜂巢酥係佢哋嘅甜品啊，價值夠高啊！佢出邊個酥皮好脆啊，一打開入邊係紫薯，甜而不膩，外皮好酥香，入邊嘅紫薯泥好綿密正。謝謝圓圓帶我嚟這個這麼美嘅地方，唔使去維多利亞港人逼人啦，喺呢度就可以即觀出片。咁你食翻啖我先咯。唔係喎，你哋過嚟拍拖啊、食飯啊都可以過嚟試下㗎啦。今日就咁先啦喎。